啱啱識佢嘅時候，覺得哦係一個體育健將啊，又身材又好，又靚仔，又識作曲，又識作詞，即係我覺得而讀書又咁叻喎，係咪？我就覺得好羨慕啊！呢啲咁完美嘅人嘅，但後尾我先覺得好，我覺得唔需要可以欣賞人哋係，但係我哋每一個人唔需要同人去比較，即係唔單止係伊人，我哋12位 Mirror 成員都係，即係我覺得。每個人都有自己發光發亮嘅每一點，所以我後尾我都覺得我會懂得欣賞我自己，亦都懂得去欣賞人哋。我哋欣賞每一位我哋中意嘅，唔中意嘅咪唔好望佢咯。但係中意嘅就可以一直欣賞啊，千祈唔好覺得呢個好呢個好啲，十幾廿年之後咪都係阿爸阿爸你真係咩流程嚟嘅？傾到啲嗨添。咩流程嚟嘅？今日講時間啦，唔講，好多時間。好多時間。唱多兩首歌先嚇。好啊！